都剩翻差唔多1000蚊啦。咁樣咧，咁又有7000幾蚊啦啊！喲，快啦！電水。喂，起啊！喂，做咩啊我揾到個灑金啊！睇下呢個灑金，呢個值錢咯撒條田嘅你都變晒種啦，睇下好似狗屎咁樣，大佬你變種咩時間啦，你唔好話啲又大嚿衰嘅又冇質量噶啦，等下回過翻嚟趕我哋，你而家回翻個幾千蚊，快啲揀啦，揀得靚嘅知唔知啊？喎。過，你睇我呢個顏色夠晒靚啦，甜綠色啊！呢啲咁嘅地方啊，做啲掛件啊，做啲佛工啊，如果靚到不得了啊！嗱，呢一版我唔計咁多啊，雖然話列係多咗少少，做啲豬仔咩咁樣，佢呢個可以計2000蚊啊！九千幾，繼續，快啦！喂佢過嚟啊！哇，粉春子啊！呢個位置仲要手額啊！你咁相信？手額啊！嗱，呢個位置咧，佢呢個列係往呢邊走嘅，到時呢個位置係可以圈呢條手額嘅。呢條手額喺市面上仲唔過萬蚊呢度啊！打翻個4600咪得啦！哇，4600咩？翻本啊，萬幾蚊啊！點啊？為咗防止呢個發現咧，我哋吸啲垃圾料喺上邊嗱，呢啲咁嘅垃圾料啊，呢啲咁嘅皮料，等佢讓我哋啲垃圾料喺上邊，走啦！走咯！過嚟，先起咗一部分出嚟睇下，你睇過？好膠好潤啊！呢種冰粉紫顏色嘅，仲要係起嘅係原料嚟嘅，非常之靚嘅，一啲雜質都冇啊！仙女下巴咁啊！呢種起貨出嚟之後咧，俾佢喺板上邊咧，仲要膠仲要潤嘅。跟住咧，仲有呢啲掛件嗱，做咗呢啲5件嘅平安扣出嚟先，因為其他仲喺度起貨緊啊！件件都係咁膠咁潤，青蘋果咁顏色嘅，全部都鑲晒呢啲銀扣嘅，好膠好潤啊！上身咧，我同你講得顯得好大氣嘅平安扣啊，保平安㗎！仲有呢個幾個佛光，先做幾個佛光出嚟睇下效果先，哇，都好靚啊！大肚能容天下，肥嘟嘟咁樣嘅都鑲咗個金扣喺上邊嘅嗱，想呢個靚姐可以同阿喜講啊，下邊我哋繼續去加工啦。